我觸碰不到的風，醒不來的夢，尋不到的天堂，醫不好的痛。Hello， 今日阿用帶大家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李嘉誠開發嘅呢個品質小區嘅。一陣間我哋上去要睇嘅呢個單位嘅話，就係2室2房1廳嘅話，月供嘅話先去到1700蚊㗎。而且我呢度咧，佢係帶裝修交戶嘅，家私家電都配齊埋俾你，直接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可以注意到我哋呢個樓盤嘅話，到時佢有配到巴士嘅，即係20蚊雞啊，25蚊雞就可以去到羅湖口岸噶。出行嚟講嘅話，佢係非常之便捷噶。我哋呢度附近嘅商業嘅話，奧爾瑪嚟度都係非常之近嘅。休閒娛樂嘅話，濱海公園嚟呢度都係非常之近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即係我哋想去踩下單車啊，或者散下步嘅話，呢個公園都係非常之大嘅。而家我哋就上去睇睇嗰個單位先。Hello， 今日阿用帶大家嚟睇嘅一個單位嘅話，就係2房2廳1衛嘅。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哦。呢個優質型嘅廚房嘅話，總地佔面積嘅話都有差唔多成10個平方嘅。到時呢個開發商嘅話，到埋呢啲新建套都會做好埋俾你嘅，而且嗰啲裝修軟裝啊，都基本上全部裝好埋俾你，你直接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噶啦。呢度話佢擺咗一張4人台個餐廳位都已經即係話一家人喺度食飯啊，都係足夠位嘅，可以睇睇呢度啲空間都唔會細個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差唔多11-12個平方嘅一個客廳噶啦。到時你呢度擺埋啲電視啊，同埋啲飲茶台啊，同埋啲梳化呢個位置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就係加埋我哋一個700平方嘅嗰個陽台哦，睇下呢度陽台呢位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而且呢度哦可以睇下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正南朝向哦。所以話採光各方面係非常之 OK， 你唔使擔心呢方面嘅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位噶啦。呢個洗手間嘅話都有5-6個平方上下嘅，而且佢係有做到乾濕分離嘅，所以咁嚟講嘅話，相對嚟講佢呢度會比較衛生好多咧，即係沖涼啊同埋浴池同埋啲洗手台佢分開嚟啊，衛生方面都係會比較好嘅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哋一個次臥嘅啦，兒童房嘅哦。到時呢個飄窗嘅話，佢係屬於全正送嘅，5人入面積嘅，所以呢間兒童房嘅話都 OK 噶，屋企有小朋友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舒適哦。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，就係我啲主人房噶。呢間主人房嘅話就非常之哇塞啦，你可以睇睇哦。到時呢邊嘅話，我哋做埋一排啲衣櫃哦，可以容納好多啲平時我哋1年4季嗰啲衫褲全部放埋呢度都冇問題噶。擺埋一張1.8米左右個大床，然之後再加埋我哋呢個飄窗，同樣呢個飄窗嘅話，到時佢都一樣係屬於全正送嘅。到時我哋擺埋一張台仔喺上面啊，可以辦公嘅同時飲咖啡啊，翻到嚟嗰陣時都會覺得非常之舒適哦。呢度我哋就係家嘅感覺哦。呢個總價嘅話先去到50幾萬，月供嘅話先去到1700蚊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噶啦。你哋呢個單位有薪水加我微信，我帶你睇。